本次節目內容由 iCan 旅遊指南贊助播出。我而家咧處於一個極度眼瞓、唔夠瞓同埋好攰、好重、好辛苦、成身濕立立嘅狀態之下咧，係繼續揾料俾大家嘅。咁咧，我今朝係6點鐘起身，而家已經係下晝嘅6點啦。睇隻錶已經係6點啦。咁咧，我已經係眼瞓到癲咗啦。唉，因為咧有一間餐廳咧，我哋本來想5點鐘就去拍噶啦，但係咧佢話5點至到9點都 full 咗，咁冇辦法啦，咁我哋咪唯有約10點咯。因為我都預去9點咧，啲人都未走得晒嘅，咁所以咧10點鐘去咧就最穩陣。咁而家咧6點仲有4個鐘先10點喎，我可以去邊咧？我諗緊不如去浸溫泉，或者係繼續去影下啲中古店俾大家睇。我唔會再想食嘢啦，因為好飽啊！陣間仲要食嗰間聖新。聖新呢一間咧係今日嘅重頭戲啦，就係一間非常精彩嘅炸串店啊。係啦，但係我都唔會叫太多，因為都幾貴嘅，係好貴㗎，成幾百yen一串。但佢真係好精彩。我行下先，見到有正嘢再影俾大家。好啦，我而家嚟就嚟咗呢間多頓啦。咁咧，原來佢呢一間餐廳嘅老闆咧係一個韓國人嚟嘅，係一個韓國男仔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試下佢呢杯飲品啦。頭先我見到好似係蝶豆花嚟嘅，冇飲管。감사합니다。好啦，試下呢個飲品。哇，佢下邊咧有啲黃色嘅糖漿，上邊係紫色嘅。好清新啊！呢一杯係似韓式嘅，因為日式嗰啲比較甜，佢就唔係好甜嘅啫。其實呢間咧，我本身都好想嚟嘅，因為佢呢度影相，大家好似好靚咁啦。蛋糕就唔知好唔好食啦。喂，好似好鬆軟，試下先。好水樣啊！佢嗰個圈。咁我覺得大家如果嚟到大阪嘅話咧，都可以試下呢一啲 cafe。咁有啲得意嘅美食啦，咁除咗食鰻魚飯啊、壽司嗰啲之外，都有啲係比較清新啲打卡 cafe 可以去下嘅。哇，好鬆軟，哇，好乾身啊！佢裏邊有個 cream 啦，好似都係戚風蛋糕嗰種嘅質地咯。好好食啊！呢個真係好好食啊，好 creamy 啊！我平時好少食蛋糕，同埋好少覺得蛋糕好食。佢呢個真係好好食啊！最失望嘅咧係應該係杯飲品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杯飲品唔係好甜，亦都冇乜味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嘅蛋糕咧都比較偏甜咧，咁所以我覺得燉翻勻咧，係清新嘅呢一個。跟住然後老闆咧，佢話佢隔離街咧仲有一間 cafe，佢叫我去拍埋喎。咁我而家就要趕過去拍啦，因為佢話佢閂7點，而家都就嚟7點啦。好，我而家趕過去先。非常隱晒，匿埋喺呢一個路口上樓。好啦，咁我咧而家就上咗去另一間佢帶我去嘅 cafe， 頭先嗰間 Foodon 介紹嘅呢一間又係點樣嘅咧？入去睇下先。咁咧，啱啱佢就帶咗我過嚟啦。咁佢呢度嘅環境好 vintage 啦，同埋係又係上樓嘅。我發覺佢嗰啲 cafe 都係上樓嘅。咁然後咧，原來佢呢度有賣一啲曲奇餅啦，同埋一啲好似 cream 嘅 cheese cake。我唔知係咪 cream cheese cake 咧。其實佢有少少似洋果子嘅，即係佢都幾得意嘅嗰個賣相。哇，真係好大塊啊！佢個曲奇，即係我諗我擺喺個手掌嗰度係等於我個手掌心咯，誇張。然後咧呢一個嘅抹茶好靚，好水潤，好
juicy， 好想快啲試下。個飲品咧就係橙汁梳打，其實佢本身咧係有咖啡嘅，咁但係咧因為咖啡而家收咗爐啦，別老闆帶我嚟咧，我先至嚟到嘅。試邊樣好咧？試下曲奇餅，幾鬆脆，幾硬淨嘅喎。佢個曲奇餅唔係腍啤啤嗰種嚟嘅喎。佢呢個好似我哋中式嘅合桃酥啊，超似，係真係好多果仁喺裏邊，唔似曲奇餅嘅咯，係似合桃酥嘅朱古力合桃酥。好啦，再試下抹茶口味先。其實咧真係成個手掌咁大嘅，超大超厚。抹茶口味嘅甜品咧，基本上都係日本嘅特色嚟嘅，因為其實除咗日本本身做開抹茶甜品之外，冇乜其他國家係用綠茶嚟做甜品嘅。佢都有少少似合桃酥，但冇頭先嗰個咁多果仁嘅感覺，似翻個曲奇餅，水潤啲嘅呢一個抹茶味少少。呢兩個曲奇餅都好 dry， 你幻想下自己食緊合桃酥就知啦。咁 dry 嘅情況之下咧，可以飲下呢一個梳打，咁鬼熱咧啱晒，又係好淡嘅佢呢度啲飲品。啱晒啦，因為好甜啊呢一啲曲奇餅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就試下佢呢一個 cream 蛋糕，切開嚟睇下先。哇，好硬，好硬，好硬，好結實。哇，勁 rich 啊！你睇下勁 rich 啊，唔係水潤嘅，實淨嘅，壓得平嘅，直頭係生朱古力嗰種 rich 嘅口感，好滑好滑，真係好滑，甜度極低，唔甜嘅，有啲似食緊雪糕添。喂，呢個大推嘅，呢個好好食，因為綠茶曲奇餅真係好似合桃酥，所以呢一個蛋糕咧啱我哋，夠 rich、夠滑、夠濃郁，亦都唔會太甜，呢個正，真係好似食緊生朱古力啊！咁我已經攰到癲咗啦，因為我係冇瞓過覺嘅，琴晚有人扯鼻鼾，6點就要起身，7點出門口，8點去食壽司，好眼瞓喎而家。但係我為咗拍片俾大家睇，我係可以盡力去到玩到12點嘅。好，陣間再見。我想講咧，掘江呢個區咧，其實都幾多餐廳咧，同埋美容 salon 啊、gym 啊嗰啲生存喺呢一度。但係咧，真係唔係好多遊客咯。我見佢好多嘅餐廳咧都冇乜人嘅啫，甚至乎係啲甜品店或者 cafe 都唔係好多人嘅啫。我覺得大家如果真係想去一個鬧市裏邊，但係又唔會太多人、太逼仄嘅話咧，其實可以考慮下嚟掘江呢度玩嘅，因為呢度幾多餐廳、幾多得意嘢嘅。歡迎大家瀏覽我嘅官方網站啊！裏面有齊我設計嘅時裝同埋飾物，全部都係人手做㗎，仲有好多由外國搜羅嘅名牌手袋、珠寶、古着，全部都係以超低價發售㗎。全部貨品每款只係得1件㗎咋，去唔到旅行可以上去尋寶啊 ！subscribe 埋官方網站，仲會定期有優惠券送添啊！記住登記啦！我哋一齊繼續收睇今集嘅節目內容啦！而家咧就夜媽媽咧嚟到呢一間聖新啦，終於等到位啦，但係其實呢已經早咗噶啦，8點半啫而家。咁我咧就嚟試呢一個炸串。咁佢呢一個炸串咧好特別嘅，佢嘅賣相同你出邊食嘅炸串係完全唔同嘅，同埋呢一間店咧係從來唔接受任何媒體去訪問嘅，係雜誌啦、電視台啦，乜嘢媒體都唔接受訪問嘅。但係 YouTuber 佢就 OK 喎，因為你自己俾錢嘅啫嘛。可能電視台嗰啲咧唔俾錢咧，所以佢就唔接受訪問。但係 YouTuber 要自己俾錢咧，所以佢都 OK 可以俾你拍嘅，但佢都唔會特別招呼你，我當你普通客咁食嘢嘅啫。我而家就試下呢一個炸串，呢一個炸串咧，我係上 Google 嗰度見到佢好靚賣相，同埋呢一間餐廳咧嘅評價非常之高，所以我一定要嚟試呢一個，即刻試下先。好得意啊！佢裏邊咧係一個麻薯咁樣嘅口感啊，然後出邊好多外邊嘅炸脆脆，然後佢仲有一個醬㗎，個醬我唔知係咩味啊，係咪味噌啊？個醬我食唔出係咩味，好好食，甜甜地同埋鹹鹹地嘅，同埋好似好重海鮮味，好好食喎，真係好好食喎！我未試過麻薯脆米炸，再加三文魚子，
好特別喎！呢個真係好好食。我其實本身淨係嗌咗一串啫，同埋咧入到嚟呢啲居酒屋咧，一定要叫一杯酒啊，或者係 soft drink 啦，即係總之係飲品啦，一定要嗌一杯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試完一串之後咧，真係超級愛上去呢一度嘅炸串，所以我再試去呢一個試食版本嘅5串，因為其實有好多10串啦、15串啦、20串嘅 set 嘅，我就嗌咗呢一個5串嘅試食版本咧，就係1400 yen，咁就都 OK 啦，100蚊但5串啫。因為呢一間都真係名店嚟嘅，好多好特色嘅炸串。但而家咧已經好深夜啦，差唔多都9點啦。咁成個吧台得翻我一個人喺度嘅啫，所以我就可以狂拍。然後咧佢就有一個炸物嘅沙律啦，就係餐前小食啦。咁我嗌單串嘅時候其實就冇嘅，咁一定要嗌 set 咧，佢先至會送一個沙律俾你嘅。佢呢度有3款嘅調味料俾你飲個炸串。好啦，咁佢而家咧就上咗第一個嘅炸蝦，咁咧佢就話有一個檸檬夾夾咧，可以夾啲檸檬汁落去嘅。另外咧仲有一個係咪鹽咧可以飲嗰個蝦嘅？試下先。好大隻蝦，試下原味先啦，不如。哇，好熱啊！好脆，好香，真係名店啊！呢一間同你平時出去食嗰啲炸串完全唔同。我以前食過嗰啲炸串咧，即係大阪開咗好多年嗰啲炸串咧，係完全唔好食嘅，又細啦，又有益啦，又熱氣啦。因為嗰啲炸串咧得好細粒嘅啫，呢度好大串成隻蝦，不過都20蚊一隻嘅嚇。好，試下鹽先。點咗個鹽真係仲好食啦，同埋我食緊嗰個係肉嚟嘅，而家正鮮甜啊，真係好食黐線！我想講粗口啊，真係唔係我平時食到嗰啲炸物咯，面容扭曲啊，食到我好好食啊！好，跟住再試下呢一個檸檬汁，檸檬汁會唔會好食啲咧？有檸檬汁就一般啦，我覺得個鹽味好好食，但檸檬汁就一般般。淡路島産のハモとカモナスです。係，咁佢呢個指定嘅點翻中間嗰個醬嘅，佢擺中間咧就係要點翻中間。哇，又話係好鬆脆。茄子，點解茄子咁結實？因為我聽唔明日文啊，其實呢個係俚語嚟㗎。佢真係好酥脆啊！真係唔係平時嗰啲吉列炸串，佢有佢自己嘅炸粉咧，係秘製嘅。我真係同平時嗰啲食唔同嘅喎，唔可以當佢係大阪炸串，全部新鮮熱辣。係啦，一定要點翻中間嗰個醬，然後好酥脆，好好食。雖然都幾貴，20蚊一串，但真係值得，值得。難怪佢咁高分，每一串都驚喜，冇誇張。我自己俾錢啦，因為佢唔接受訪問啊，我係自己俾錢入嚟食嘅。其實有好多嘅都係自己俾錢去訪問。好啦，跟住第3款咧，又要點翻第3款嘅醬汁啦。我懷疑係一個豬肉嚟嘅。哇，聽到嗦聲，真係炸豬肉嘅，所以點翻豬扒醬。佢呢個脆皮真係不得了，超脆，唔係普通嗰啲炸皮。哇！裏面嘅豬肉係一個好 juicy 嘅卷嚟嘅豬肉卷，因為唔係誇張，真係好好食。其實佢好食在咧，唔單止係個食材咯，仲係佢個炸真係好長。哦，係。係。わかりました。然後咧話口味完咧又上咗一個炸丸，但我都係食埋呢個先，呢個真係好好食，冇誇張。聽唔聽到嗰啲嗦嗦聲？哇，係。哦，係，其實佢講嘅日文我係一句都聽唔明嘅，但我都要扮明。聽唔聽到有幾脆？哎呀，我崩潰啊！頭先我拍到嗰粒丸子嘅時候呢，個咪冇電，我又冇發現，所以呢完全收唔到音，好崩潰。但係呢頭先嗰粒丸子嗰個味道呢，就係一個薯蓉啦，裏邊有一個不知名嘅海鮮味，然後再飲埋個鹽之後呢，係超級好食。不過我拍唔到，但我可以俾翻個畫面大家睇，有幾好食，有幾高潮。然後呢，佢之後仲有一個粟米心呢，但係平時嗰啲粟米心呢，好細粒好幼嘅啫嘛，佢呢個粟米心係做到好大粒嘅，真係半條粟米成型㗎啦就嚟，然後咬落去呢係勁 juicy，勁多粟米味。但雖然佢未係好成熟嗰種粟米嘅甜味，但係呢，佢係比粟米心更甜嘅，有啲清甜嘅味道。然後個粟米心係輕鬆咬開㗎咯，所以佢係好嫩嘅呢個粟米心，係超級好食。我話翻俾大家聽，係真係超級好食，物有所值。食埋最後一啖俾大家睇，好好食。好脆。
好味，我意思好好食。揾到啲咁正嘅嘢俾大家，唔係唔留言、訂閱、讚好同埋 subscribe 係嘛？記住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， 仲要留言支持我，俾啲 feedback 我啦。如果我啲片冇人推㗎，冇人睇㗎啦。如果真係覺得好嘅話 ，share 俾你啲朋友啦，同埋追蹤我嘅 IG 戶口啊。我需要大家嘅按讚。如果唔係，我以為冇人睇到我嘅 IG。希望大家努力支持。我而家食到好飽，因為我一日食咗7餐以上，好飽。係啦，我做得咁好，記住支持我 subscribe 訂閱，多謝。翻屋企浸溫泉，去木津市場浸溫泉，大國丁，耶！我而家離開聖新啦。我想講呢個老細呢係有少少孤僻嘅。正常嗰啲居酒屋呢都會同啲客傾偈吹水噶嘛，佢完全冇同過任何客吹水，亦都唔接受採訪，唔接受訪問，你淨係可以入去幫襯。而佢嘅食物真係超級好食，所以我覺得佢係一個炸串嘅藝術家，真係好好食。可能我唔係食咗好多間炸串啦，但大部分嘅炸串我都覺得唔好食，而呢一間係精彩，真係精彩。所以就算佢唔係好同人講嘢，都只可以話佢想專心做好佢嘅炸串，真係聖心不得了，好好食，不過好貴。我一個人食咗2400 yen，2400 yen 即係百幾蚊。其實最貴係佢杯嘢飲500幾 yen，即係最賺錢就一定係嗰杯飲品嘅啦。好，我而家就翻去浸溫泉，我要去木津市場嗰度浸溫泉。好攰，我對腳痛到不得了。我由朝頭早6點起身開始，而家行到夜晚10點啦，好攰啊！原來日本仲興電話亭㗎，仲有人俾錢打電話嘅咩？真心可能真係有嘅，電話冇電嗰陣時。下一集將會嚟到重頭戲，大量路食日本和牛啊！日本和牛有咩食法？梗係 shabu shabu 同埋燒肉啦，我2樣都要。去到道頓堀淨係識同固力果人打卡影相 out 咗啦！留意我下一集嘅精彩內容啦！中意我呢條影片嘅朋友，記住俾個 CLS 我啊 ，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。